現在就是拯救阿佬受傷的腳腳，你拍下他的傷勢才行。哎呀，這個要給校長看音先，看著阿他不要讓他上廁堂，這麼狡猾的，這個才噁心。今天我為了閃避一樹在snorkeling的時候， 一撐開，哇！又一腳冚落個一腳兜落個珊瑚頂度，痛到媽都面。Chips，OK。跟住咧，跟住仲有成班人就走曬咯，咁就嗌住佢哋啦，跟住原來出去睇大魚，跟住逼住我都要行出去。哇！痛到啊！我知就係睇個大魚嗰羣。嗰羣魚嘅時候，我哋走佢都唔知定。我有袋㗎，有毛嘢都。 呢個就係急救小護士，咧，你可唔可以擺翻個帽喺上面啊？好似係嘅啦，呢件袍都幾錢咧？有啲袍，係啊，呢個將佢揸埋一嚿擺。OK，呢個係咧，咁係當間咪有個袍仔嘅一個。